哎呀，嘿喎，嘿喎，禁不住夜對新硬，懷舊意。哎呀，我暈咯。男人冇咗個老婆喺身邊，有好多嘢都唔方便嘅。點解你唔娶翻一個人啫？秦家嫂嫂，你估我唔想咩？不過有原因㗎。只為娘親曾囑咐，代代有名言。佢同你講啲乜嘢啊？佢話若想娶老婆，除非要閒針線。哎呀，咁就啱晒喎！奴家素來好真摯，正於刺繡先鳳亂。不過可惜啊！可惜乜嘢咧？秦家嫂嫂。咁講啦，所謂意求無價寶，難得有好時機。你可有繡好嘅花鞋？大人啊，我同你講得好好地，你為咩事要攞花鞋啫？切，你話好針子啫。我點知真唔真㗎？你能否取來我見一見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你等一陣啦嚇。大人，花鞋印啦！暗中香就湖裏黏，花鞋分外嬌，越叫花間逢相見。點解咁熟嘅呢下？有緣。你一隻花鞋面，與我十足九皮現，你衷心奉告不欺騙。點解喺你嘅肚呢？是我親手奉告，四肢已失了一點解見到你嗰個呢？捉嘢傾搞套。遞向花底珍珠兒，新新舊舊兩未全，不差一點點小雨帶，為何未有差一點？帶底前緣難避免。心驚我見一家是涉意，暗用情。係騙，照紅
上蒼，從人願，悄悄天眼總周全，莫過打草驚蛇，待我重施笑面。春家嫂嫂啊，依家好夜㗎啦，我同你兩個人嘅事，聽日我自然有分數㗎啦。嗱，你早啲翻去唞把啦。大人啊，我瞓唔着啊。自君對我愛服你，秀花鞋，天紅線，小花靚會風門亂，一朝飛飛飛，飛上枝頭，了卻我平生。大人啊，咁早唞咯噃。好聲行啊！